Okay, let's go. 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港灣自由嘅勁仔吓，都有段時間冇更新到視頻俾到大家啦，因為今個國慶節咧真係相當之忙，咁忙到今日咧終於就閒咗落嚟，咁趁住今日風和日麗啦，天氣非常之靚仔，咁個大海咧又相當嘅唔錯喎，咁就影翻套筍盤俾到大家吓，咁就係60個積嘅，咁咧總價咧40萬都唔到咧，就可以拎低呢套40個積，唔係60個積嘅一線海景啦，相當之唔錯，而且樓層咧都算係中高樓層。咁就依家我所在嘅位置咧，就係呢個項目入邊嘅呢個屋苑入邊嘅內園入邊啦。咁呢個項目咧係叫做享海177嘅吓。嗱，可以見到其實佢入邊嘅呢種設施啊，包括埋乾淨嘅程度啊，都係相當之唔錯嘅。咁呢度咧就我依家身在嘅後邊左手邊呢個位置咧，就有個無邊際泳池啦嚇，咁就依家都有唔少人喺度游水，因為依家係非常之早嘅時間，先10點零鐘嘅時間嘅啫，咁都見到有唔少嘅人喺度游水啦。咁總共呢個屋苑咧係有3個泳池嘅，咁就聽住我慢慢幫大家介紹翻呢度嘅環境啦。嗱，咁可以俾大家見一見呢度嘅環境咧，其實講真係唔錯啊，因為呢度咧係有雀仔聲嘅，早上無論係早上、中午、晏晝都係有雀仔嘅。咁雀仔都知道揾一個佢最佳棲息嘅地方、最佳度假嘅地方，就連雀仔都喺呢度度假，所以呢度嘅環境咧真係唔錯嚇。嗱，咁啱咧，嗱呢度係有個成幅嘅平面圖，咁就慢慢為大家介紹翻啦。嗱，咁就總共咧就幾多棟啊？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總共咧就8棟樓。咁可見到啦，嗱，由我哋由左邊開始。咁呢個咧就係1號樓嘅位置啦，咁就係有呢個亞投國際酒店嘅，咁上面咧都係有無邊際泳池嘅，咁再過嚟咧就係享海溫泉酒店啦。顧名思義，溫泉酒店咧就肯定係浸溫泉啦。咁大家可以諗下，咁同屋人啊喺度浸住溫泉，再望住個大海，哇！嗰個 feel 真係非常之靚。咁然之後呢度咧，中間呢個4號樓嘅位置咧係有呢個恆溫泳池嘅，咁即係無論你係春天、冬天、秋天同埋冬天，咁你都可以游呢個淡水，其實都係相當唔錯啊！再加埋咧，佢都係無邊際泳池嘅，咁你一邊游水一邊望住個大海，個心情咧亦都係非常之靚。咁上面咧係直升機嘅屏啦，咁假如大家真係有直升機嘅情況咧，揸部直升機嚟就可以直接喺屋頂降落，咁就入到屋苑入邊啦。咁而大家都可以喺個航拍見到佢嘅直升機屏咧係相當之唔錯嘅。咁呢兩棟樓咧係呢個享海自己呢3棟啊，應該講呢3棟係呢個享海自己經營嘅酒店嚟嘅，用翻咧係香港最出名嘅呢個君庭酒店嘅呢個經營模式，所以大家唔需要擔心。嗱，咁再往下邊睇咧係有好多玩嘅嘢啦，咁啱啱我所在嘅位置咧就係呢個位置啦，咁出嚟咧就係呢個無邊際嘅泳池，咁然之後咧嗱，總共3個泳池，1、2、3，咁就3個泳池嘅，咁到夏天嗰下咧都會全部開放啦，好似依家咁嘅呢個狀態。嗱，咁我哋繼續行翻睇翻呢個內園，嗱，咁呢度咧仲有呢個海泉 SPA 嘅中心嘅，咁就係呢個咧講真咧就比較高級少少，其實嚇嗱，咁再望翻呢邊，其中一個泳池，咁我再行過嚟咧，就可以發覺到早上咧佢會放一啲音樂嚇，你行喺呢個鄉間棧道啊、小道上面，呢種音樂加埋呢啲雀仔嘅叫聲咧，會令你個心情非常之 relax。講真嚇嗱，咁就可以見到佢呢邊嘅保養程度咧係非常之唔錯嘅。咁每日咧都有清潔姐姐喺度搞衛生，咁就唔同得其他屋苑啊，可能會見唔到呢啲姐姐喺度搞衛生啊，包括埋依家都可以見到啦，有工人哥哥喺度，即係商量住陣間要去搞啲咩嘢啊，即係執邊度啊咁樣嘅情況下，嗱，咁依家咧就事不宜遲，我哋一於上去睇翻呢套樓，陣間見。
OK 嗱，咁我哋就上到咗呢個單位門口啦，60個積嘅，咁就俾大家睇啦。最靚嘅一定要俾大家睇先。嗱，呢邊咧係東海岸嚟嘅，依家見到啦，一層嘅呢個白圖廊咧鋪面而嚟，已經係非常之靚仔嗰個景啦。再加埋今日咁嘅天氣咧，即係有邊個唔會為呢個海景着迷啊？反正我依家真係企喺度唔想喐嘅咁滯啦嚇。嗱，咁呢度咧一路過去咧就係白金沙灘啦，就係呢個東海岸嘅沙灘嚟嘅。咁就可以見到啱我就喺樓下嗰邊同大家開圖，可以見到翻呢啲景色。咁最遠處嘅嗰個位置嗰個有啲帆船狀嘅，咁咧就係呢邊最高級嘅酒店，叫做鹽蒸酒店㗎啦。當時賣開咧都係2萬幾一個方嘅嚇，依家就冇呢種新房喺度賣緊㗎啦。嗱，再睇翻呢套屋有啲偏題啦，再望翻呢套屋先。嗱，咁成個露台咧就係一個好大嘅，不過咧佢唔係市正嘅，就係有個轉角形嘅位置。咁坐喺呢度望翻出去呢個海景咧，真係好享受一種嘢嚟㗎嚇。嗱，咁我哋再望翻入邊嘅一個情況啦。嗱，60個積嘅大單間，比碧桂園、十里銀灘一期嗰啲80幾個積咧都要大，因為佢呢度嘅贈送咧係好多嘅。咁首先迎入我哋眼聯嘅一個位置嘅呢個位置咧，就係一個客廳嘅位置嚟嘅。咁就依家見到所有嘅嘢咧，業主都係贈送到俾我哋，唔拎走嘅。而且依家係有做翻呢個酒店託管嘅。咁今日咧都係好榮幸咁冇人住，咁我哋就嗱聲過嚟影翻一套視頻俾到大家啦。咁梳化啊、茶几啊呢啲全部都係有嘅，而且牆面咧都係 keep 得好新淨。咁再移步過嚟咧，呢度就係我哋瞓覺嘅地方啦。咁呢度咧係依家係擺咗張2米乘2米嘅大床。咁仲有2個床頭嘅位置，後邊呢度咧係做翻咗啲背景板嘅位置嚟嘅，咁就可以覺得呢套房真係 keep 得好新淨，唔需要執，你拉個篋帶幾套衫嚟咧就可以 enjoy 你嘅呢個退休人生啦。嗱，再過翻嚟，咁呢個係電視機嘅位置，小氣咗少少嚇，講真小氣咗啲啲，應該係擺翻個65到75寸嘅咧，咁就對得住呢個開間。呢個開間咧係有4.2米嘅開間嚟嘅，足實用嘅4.2米，所以見到咧係好大嘅。咁可能喺視頻上方大家見到即係唔係話幾大，咁其實你現場過嚟咧係好大嘅。嗱，我退後少少俾大家睇就知道啦。嗱，就可以見到呢個空間咧係好大嘅，係啦。上面咧有中央冷氣呢個位置，係啦。咁呢度咧係有個衣櫃嘅位置，都係木色嘅嚇，咁都係唔需要執噶啦，都係 keep 得好新淨啦。咁擺個10幾20套衫，基本上都冇問題啦。一家2口過嚟度假咧，絕對可以 OK 嘅。咁就嗱呢度咧就係冇明火煮食嘅，咁因為呢度雖然係70年產權嘅住宅，但係咧佢係用翻呢種嘅有啲似公寓嘅 feel 嘅呢種，所以佢係唔可以用明火煮食嘅。咁你簡單想煮個麵食、焗下海鮮咧，用翻電磁爐咧係 OK 嘅。嗱，全新嘅，冇用過，幾新淨，衞生都唔需要執啦，係啦。嗱，咁再移步翻入門嘅，嗱呢度係大門嘅位置啦。入門嘅左手邊咧就係個好大嘅洗手間。講真，呢個洗手間我係非常之中意啊！點解咁講咧？佢除咗有呢個大浴缸嘅同時咧，佢仲做咗2段式嘅3段式啊！嗱，呢度咧就係淋浴間啦，呢度係坐廁啦，佢有個趟門係隔開嘅，所以我係好中意呢一個廁所，因為好大。咁試問下咧，喺雙月灣嚟講咧，有咁大嘅呢個廁所咧，係非常之少見嚇。嗱，我哋行出去。再俾大家欣賞下呢個海景，再順便咧做翻個總結俾到大家嚇。嗱，咁呢一個啱啱開頭都講咗啦，40萬都唔到，咁究竟係幾錢咧？依家業主售價咧39.8萬咧就有交易啦，業主紅本在手。咁除咗呢個房價之外咧，我哋只需要交翻1% 嘅契稅。同埋我哋少少嘅佣金咧，就可以拎低呢套房啦，亦都係非常之靚仔啦，而且佢係東南向嘅朝向嘅，咁即係你坐喺呢度欣賞住呢一條嘅呢個白圖望撲面而嚟呢種感覺咧，係非常之唔錯嘅嚇。嗱，咁除咗呢個係其中一個重點之外咧，仲有第2個重點係咩咧？就係呢套房咧，依家係有俾酒店託管嘅，而且收益非常之唔錯。點解咁講咧？呢套房依家保底收益17500蚊1年，
咁超出嘅部分咧係同呢個酒店方4/6分成嘅。咁我哋自己業主咧就攞60%啦，咁就剩低40%咧係俾翻呢個酒店嘅。咁點4/6分成法咧？咁譬如話我做到咗3萬，咁3萬蚊扣除咗呢個17500嘅之餘嗰部分咧，就係4/6分成啦。咁佢就唔係話成部分4/6分成嚇。咁我根據我呢個業主，即係之前嗰個業主咧同我講嘅呢個情況咧，佢舊年嘅收益係有28000幾，差唔多接近3萬蚊嘅呢個價位嘅。咁亦都算係一個收益唔錯嘅啦嚇。再加埋響海呢一邊咧，係有種好似係會所 feel 咁感覺，因為佢有嘅嘢實在太多啦。畢竟咧佢係用翻君庭嘅呢種運營模式，所以佢打造成咧係呢個東海岸數一數二嘅呢種5星級酒店嚟嘅。咁啱啱喺樓下都同大家講咗好多啦，即係有翻啲咩配套啦。咁首先咧就係有翻3個泳池。嗱，一個屋苑有3個泳池咧，我真係諗唔到邊一個屋苑有咁多泳池嘅，而且佢流動數咧唔多，總共咧先8等樓，咁就有3個泳池，其中一個咧仲係呢個無邊際泳池嚟嘅嚇，咁即係你喺度游水望住呢個大海，其實都係好享受嘅一種感覺嚟嘅。咁除咗呢個咧，仲有宴會廳啦。嗱，咁平時咧，有朋友想過嚟呢度度假，咁我咁啱我自己就住喺呢度，咁我冇多餘嘅房間俾佢住，咁我哋可以 book 翻呢個響海本身自己經營嘅呢個響海假日酒店，同埋呢個君庭酒店亦都 OK 嘅。咁如果想食飯想高卡士啲，咁呢度都有自己嘅宴會廳，咁就可以即係朋友過嚟一睇到，哇！你買嘅呢間屋苑咩嘢配套設施都有喎。講到佢都想買翻間，咁你就呢個就好啦，你就要介紹佢俾我，咁我就幫你拉埋佢一齊買喺度，咁大家就可以喺度一齊玩啦，係咪先？嗱，咁除咗呢個咧，仲有我哋嘅健身會所喺3棟嘅樓下嘅，咁呢個咧係要收費嘅嚇，咁具體幾多錢咧？咁我真係冇去問到，咁如果大家有問到呢個情況咧，咁我去問一問，大家再幫大家回答翻呢個問題。咁佢係有呢個健身會所嘅，咁我哋啲做 gym 達人咧，咁就非常之啱大家啦。因為好多屋苑咧都係冇呢個健身房喺度啦，所以佢有咧就係一個好好嘅事情。咁除咗呢個咧，仲有溫泉浸喎。嗱，你諗下，冬天雖然話呢邊廣東嘅天氣咧唔會話好凍。但係咧，你浸住嗱，假設啦，你喺呢個露台上面浸住呢個溫泉嘅浴，再望翻呢個大海，哇！諗下個享受真係非常之唔錯嘅嚇。嗱，咁就同大家講咗咁多啦，唔知大家有冇心喐嘅？咁如果有心喐嘅情況咧，視頻上方咧就有2個 QR code 嘅，一個係 WeChat，一個係 WhatsApp，都可以聯繫到勁仔帶你過嚟睇樓嘅嚇。咁除咗響海，咁如果但凡係成個雙月灣嘅，無論係響海啊，嗰個羞悅豪山、羞悅都喺包埋鹽晶酒店，所有嘰哩呱啦嘅你想睇嘅房源，我其實手上都係有非常之優質嘅資源俾到大家嘅。嗱，雙月灣買樓揾勁仔咧，一定係冇錯嘅。咁就歡迎大家多多支持我嘅工作。今期咧就分享到呢度，下期再見，拜拜。